陀桑拿雞，有個叫貓貓廟嘅鋪頭喎，唔知咩嚟嘅。到咗呢個華蓋路步行街，呢個就係華蓋路步行街啦。呢個就係華蓋路步行街啦。頭先我哋民信就喺上面嗰度食嘢啦，你估夠喎？我哋嚟呢個民信老鋪食雙皮奶，去咗呢個民信老鋪食雙皮奶，嗰個係鹽燉奶、水牛紅牛膏，跟住咧望出去好靚㗎呢個薑汁撞奶，最後係芋絲餅。呢個就係民信入邊嘅雙皮奶嘅製作過程啦。呢度有啲古舊建築，呢個華蓋市場入邊好多嘢嘅喎。呢度哇，入邊好多嘢食嘅喎。呢間民信老鋪好靚啊！呢個就係香雲莎園林酒店啦，就係我哋以前好耐11年前喺度住過嘅酒店嚟㗎。嚟咗呢間叫做順雅住家路嘅咖啡，咁佢出名咧就有啲雪糕嘅，就係呢啲啦。首先一個美式咖啡，老闆娘想我哋食個小雪糕，咖啡塔啊，整咗成8個字嘅咖啡塔。瓊花氣流茶館啊，有大氣睇咖啡。嚟咗呢度飲茶嘅位置。而家睇埋呢個粵劇，啲獅子喺上面嘅，不過就冇人表演咯。蝦餃啊，不過背景去咗梅艷芳啦。仲有個燒賣，燒賣係咪準備開始啦？4點鐘。一對彩蝶，前面塵世外。就係準備表演嘅 backdrop。醒獅隊恭祝大家福星高照，財運亨通。全台上再次新放，地府任師女在命，那平一樣半可。以成我若愛也若成。其實我哋開到5:02㗎啦，都唔夠。到達廣州南站回程啦。